大家好，我係羅蘭。今日好開心喺度見到你哋。本來呢，有時間嘅話，我就最好飛到嚟馬來西亞見你哋啦。但係啱啱啲時間呢就配合唔到。不過唔緊要，大把機會嘅。但係今次就多謝你哋，更多謝各位粉絲支持我，多謝你哋咁多觀眾又支持我。同埋咧，更多謝咧就係呢度嘅主辦單位黃博士，更多謝所有呢度嘅粉絲，你哋咁好，頒呢個東方女性終身成就獎俾我，真係開心到都唔識點樣去形容，點樣去講，總之係衷心多謝晒，多謝你哋，又多謝各位粉絲，多謝大馬一切嘅朋友，多謝。